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水上遊樂場嗰度，咁咧上面咧就有大桶裝滿水咧，就會喺隔離嗰度好似一倒落嚟咁啦。咁我哋下面咧就有，哎呀，兩個靚女遮住咗添，阿蘇健、Nephew 同埋達恒嘅，佢哋三個坐喺度啦，咁應該都差唔多噶啦，停翻上面先。到未咧？當到嗰陣咧，佢就會個鐘咧就響緊，而個桶咧就會慢慢咁樣傾斜嘅喎。嚟好未咧？好啦，嚟啦！個桶係咁傾斜喎，喺度三個。嚟啦！衝啊！哇！好嘢！呢個係啦。